不酸100%。Hello， 大家好 ，Welcome to 我 Bowie 嘅 channel。今日咧想同大家拍嘅咧又係美妝開箱片啊！相信如果大家咧平時係有化開妝啦或者護開膚咧，可能你哋都有聽過一個 Wellish 嘅一個玻尿酸爆水精華。其實我自己咧真係喺之前喺翠嗰度俾人燒到啦，就大家都講話，喂，呢個爆水珠珠真係好正啊！點巴拉巴拉巴拉咁跟住咧，我真係買嚟試下，我就發現，哇！原來真係好好用，咁所以之後咧我就忽發奇想啦，會唔會其實佢呢一個 brand 嘅其他護膚品都唔錯呢？咁所以咧今日一於嚟同大家實測下究竟佢呢個 brand 嘅其他護膚產品如何，想知咧就一齊同我去片。咁咧第一個要同大家推薦嘅咧就係個玻尿酸保濕精華，其實我相信好多人都會認識佢嘅啦，不過 in case 你唔知道，今日必須要話俾你聽佢有幾好用。佢入面咧其實係有18種嘅保濕成分啦，佢咧可以幫你做到一個保濕效果嘅，而且佢聲稱咧可以幫你做埋抗皺添嘅。佢另外咧仲有8種嘅草本提取物啦，係可以幫你做到光澤嘅感覺嘅。咁佢另外咧仲係有呢一個綠色幫你做舒緩啦，啡色係幫你做呢個抗皺。不過我自己咧就未試過嘅。咁咧呢個藍色嘅保濕精華咧，其實佢一盒裡面咧有7 set 嘅，咁一盒咧就係218蚊啦。如果單買1 set 即係用一次嘅話咧，就係35蚊嘅。咁佢開咗出嚟咧，其實係咁樣嘅。藍色呢個係15ml嘅透明質酸啦，呢個1ml嘅咧白色呢一個咧就係1ml嘅精華。咁你平時用佢咧就要將呢兩個 mix 喺手入面啦，跟住再搽上面咁樣用嘅。咁我覺得咧，其實佢35蚊咁樣用一粒咧，如果你每一日都用，咁即係相當於1個月就即係35乘31咁樣。有啲太貴啦，咁所以我通常平時咧就係當佢急救用咁樣用嘅。我平時可能就係通宵啦，或者我做嘢之前啦，咁我就會先用佢做一個打底嘅。咁或者其實我好覺得咧，化妝師幫新娘化妝之前咧用佢咧係超啱嘅，因為佢真係好重嘅保濕成分啦。你每次用完佢，你會 feel 到你嘅皮膚係飲飽水咁樣嘅，而且係會有嗰種由內向外散發出嚟嗰種光澤感啊！每次用完佢之後，我真係會覺得自己皮膚好似好靚咁樣嘅。咁但係咧，佢一盒 set 入面咧，15ml 咧，其實用一次咧就有少少太多。女仔嚟講咧，可能一塊面未必用得晒所有精華。如果咁啱你男朋友或者你老公喺你隔離咧，用剩嗰啲俾佢用咧，就一流啊！咁咧，同埋我覺得佢嗰個用完佢之後咧，嗰個上妝嘅效果係會好靚同埋好貼膚嘅，而且都可以令到你個妝容咧再 last 得耐少少嘅。我自己就覺得咧，用完佢呢個精華之後咧，嗰個保濕嘅成分咧，其實都好夠噶啦，我都未必需要再搽 cream，因為如果再搽 cream 咧，可能就會顯得有少少厚重啦。呢一 set 嘅玻尿酸保濕精華咧，我5分入面會俾佢4.5分，極度推薦大家去買佢噶。第二個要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呢個100% 純透明質酸保濕安瓶啊。咁佢一支咧係有60ml啦，咁就係148蚊嘅。咁咧佢聲稱咧係可以幫你做到一個100小時嘅長效保濕啦，而且佢係冇香精、冇防腐劑同埋冇酒精嘅。咁我自己咧都用咗佢差不多1個月啦。咁我其實對佢嘅感覺都係相當之唔錯嘅，因為咧我自己咧其實一去到轉季啦，或者係天氣凍嘅時候咧，我皮膚就好容易會唔穩定啦，我會好容易化妝嘅時候有浮粉嘅問題出現嘅。咁所以咧之後咧我就嘗試咗一段時間咧，就喺化妝之前用佢做打底啦，尤其是譬如鼻翼啊或者係面頰兩旁呢啲位置容易浮粉嘅地方咧，我會再搽多啲一個保濕安瓶嘅。我發現之後咧嗰個浮粉嘅問題咧係真係改善咗唔少嘅，而且我自己咧係嗰種好容易敏感啊或者泛紅嘅皮膚嚟嘅。咁所以咧我自己係對於一啲就算係大牌子都好啦，我用嗰啲大牌子去做護膚嘅話咧，我敏感嘅地方咧都係有陣時會好容易泛紅或者敏感嘅。但我發現我用佢咧係完全唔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嘅，而且用呢個保濕安瓶咧，我覺得同啱啱嗰個爆水珠珠嗰個保濕精華唔同咧，佢咁平咧係可以日日用都冇問題嘅。咁所以同埋我都幾推薦大家，譬如一啲容易敏感嘅朋友仔咧，你哋都可以放心地用佢，因為佢係唔會令到你皮膚敏感啊、泛紅啊、唔舒服嘅。咁所以咧5分入面我都會俾咗佢5分㗎，推薦大家去用佢。第三個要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呢個100% 純透明質酸保濕面霜啊。咁佢一支咧就係80ml啦，咁就係198蚊嘅。佢聲稱咧就係純透明質酸啦，咁仲可以幫你做到呢個緊緻無孔嘅功用嘅，而且佢入面咧係加咗一個乳入木果成分啦，咁就可以幫你皮膚咧形成一個保濕膜，同埋再次做到保濕同埋滋潤嘅效果嘅。咁我自己咧就用咗佢好幾次啦，對佢嘅感覺其實就蠻好嘅。因為我覺得咧佢唔知係咪因為加咗啱啱嗰個乳入木果成分，所以我覺得咧其實對我嚟講我就覺得有少少太潤身啦，反而係感覺好似有層油喺塊面度，咁我反而就覺得太滋潤啦。除非譬如冬天好凍好乾嘅時候咧，用佢就可能還好。但因為我自己
皮膚咧係比較容易出油嘅。咁所以譬如天氣太熱啦，或者係朝早起身咧，我就唔係太中意用佢咯，因為我覺得太潤身啦。除非今日你咧係中意啲譬如好滋潤嘅效果咧，咁我覺得你就幾啱用佢啦。但係譬如我呢一個比較容易出油嘅肌膚咧，我就可能會中意少少清爽少少嘅面霜啦。咁所以5分入面咧，我會俾佢3分。第4個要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呢個透明質酸保濕卸妝潔膚水啊。咁佢一支咧係400ml啦，咁就係128蚊嘅。佢聲稱咧可以幫你做到溫和清潔啦、強效保濕，同埋令到你嘅肌膚可以柔軟清新。另外仲可以做到安全不敏感，而且聲稱咧仲係冇需要做到2次清潔嘅。我用完佢差不多1個月，已經用到一半啦。我係極度推薦大家買佢，因為佢真係勁好用。我自己咧其實係以前咧一向都係唔中意用卸妝水，因為我有曾經用過某啲牌子，我係會容易覺得卸得唔乾淨啦，同埋容易生粒粒嘅。所以我以前一向都係用卸妝膏或者卸妝油，我先會覺得卸得乾淨嘅。佢用完佢之後，我完全係革新咗我固有對卸妝水嘅唔好嘅觀念，我係覺得佢勁好用，所以我諗我之後用晒佢，我都會 keep 住翻買嘅，因為佢真係咧，佢係真係做到溫和清潔。佢係首先佢卸得好乾淨，而且每次用佢我都係覺得我嘅皮膚係好乾淨啦，同埋我 feel 到嘅毛孔係呼吸緊，同埋我唔會用完佢之後皮膚係有種好掹緊啊唔舒服嘅感覺。用完佢我係真係 feel 到我嘅皮膚係好舒服，好似我會 feel 到我嘅皮膚係好舒服嘅感覺嘅。咁但係佢唯一有少少缺點就係佢譬如卸 mascara 或者係卸眼嗰個部分咧，佢未必係卸得太乾淨。咁所以我平時咧用佢嘅時候咧，我都係眼部咧，我會用其他眼唇卸妝啦，跟住咧面啊、鼻啊啲我先會再用翻呢個卸妝水嘅。咁所以唯一係呢個缺點啦。咁所以5分入面我會俾4.5分佢，但我都係真係強力建議，譬如敏感肌嘅朋友真係可以試下用呢個嚟卸妝，因為你嘅皮膚係會覺得好舒服㗎。最後一個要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佢呢個100% 純透明質酸保濕安瓶精華面膜啊。咁佢一盒咧入面係有5塊啦，咁就係88蚊港紙嘅。咁佢聲稱咧係可以幫你達到201% 嘅水分提升啦，同埋佢係純透明質酸嘅。咁我自己用佢咧其實已經用晒咁滯㗎啦。咁我自己對佢嘅 comment 就係我覺得係好重保濕效果嘅。不過我覺得好似太多精華喺塊面咧，我每次用完佢我都覺得我皮膚有少少黐黐粒粒咯。我反而唔係太中意嗰種感覺，因為咧佢聲稱咧係唔需要你抹走佢嘅，你就用完佢之後咧就係需要 keep 翻嗰啲精華喺塊面度咧，咁就 OK 嘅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就有少少太多啦，咁所以我自己用完佢咧每一次我都係會中意用水沖走啦，或者係攞紙巾印走。咁如果唔係咧，我之後再搽一啲護膚產品咧就會勁厚重啦。我自己用完佢咧，我都覺得有一點係好嘅就係佢係嗰種確實係光澤感滿滿嘅。不過因為我自己本身係嗰啲會日日敷 mask 嘅人，所以其實我用佢我唔係太覺得佢可以驚豔到我。不過我覺得如果你今日咧係嗰種會容易敏感咧，跟住你又想用一啲保濕 mask 咧，我都覺得可以試下佢嘅。咁5分入面我會俾佢3分。咁咧今日咧就介紹咗佢哋5個產品啦。其實我自己咧覺得 overall 嚟講咧，呢個品牌係唔錯嘅，因為咧佢好多產品都係無防腐劑啦、無酒精同埋無香精嘅，咁所以咧就唔會容易令到你嘅皮膚係敏感泛紅啦。especially 好似我呢啲容易敏感嘅皮膚咧，你都係唔需要驚用完佢之後皮膚會唔舒服嘅。反而我覺得咧用完佢哋產品咧係可以令到我皮膚可以穩定啲，冇咁容易敏感添㗎。咁我自己咧就特別推薦佢嘅保濕精華啦、保濕安瓶啦同埋潔膚水啦。我覺得呢個三個產品咧都係令到我嘅皮膚咧可以幫我做到超強嘅保濕效果㗎。咁我依條片咧就去到咁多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呢？如果中意咧，記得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話我知你中唔中意今條片，同埋希望我下條片拍啲咩內容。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